大家好，我係貓哥啊！嚟緊咧，即將就係香港車際展2024啦。咁啊，小弟我咧就會有兩樣嘢會有啦。咁第一樣嘢就係好開心地俾香港車際節嘅主辦單位啦，就邀請我去做一個小型嘅 workshop 啦。咁啊，到時咧就會同大家去一齊做啲小手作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到時可以俾下面小弟咁啊，係啦。咁其實咧就係一個咩嚟嘅咧？係一個汽車嘅修復啦，咁例如係一啲我會關於係着重喺一啲打磨方面嘅，即係例如平時你哋買完啲車啦，可能有車身可能有毛啊，又或者架車唔夠靚啊，咁當日咧我都會去做一個分享啦，咁亦都會邀請大家上嚟呢個工作台度一齊去玩嘅。咁如果你哋真係想有興趣參加嘅話啦，費用免費嘅，咁最緊要你哋肯參加嘅啫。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攞你哋部車過嚟啦。咁如果冇嘅唔緊要，我都會準備定一啲demo 俾你哋去試嘅。咁希望可以透過呢一樣嘢同大家去有一個互動啦。咁到時咧我哋就會喺車際展見啦。嗱，咁第二樣嘢咧，咁亦都好多人會問我就係喂，你上年都有擺 booth 喎，今年會唔會擺咧？咁小弟我咧就真係太多嘢做啦，咁冇辦法就霎時之間真係處理唔到，咁就冇擺 booth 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我除咗會去拍攝同埋採訪之外咧，你哋都會問我今年會唔會有限定商品嘅？咁係有嘅。咁今年嘅限定商品咧就會係一款我叫做俗稱嘅爆炸圖版本嘅 GT-R 嘅 R34 Set to Midnight Purple 2嘅。咁事不宜遲啦，咁我哋就會去片咯。Let's go！咁大家睇晒部 Saturn 啦，嗱，當然今次仲有另一款嘅。咁近呢半年到一年啦，大家都陸續開始注重係1:64嘅周邊位置啦，包括係電單車同埋人仔啦。咁當然就有見及此啦。咁亦都自己係今次呢一個可以話自己一個中二病嘅一個表作嚟嘅。咁其實就係一個阿基拉啦。咁其實阿基拉大家如果有睇動畫都知道佢係一樣咩嚟啦。咁唔熟悉嘅唔緊要嘅。咁今次真係純粹一個 fans 向嘅嘢啦。咁其實就係一個阿基拉嘅電單車嘅爆炸圖效果啦，以及阿基拉佢本人嘅。咁今次嘅版本咧，大家可以選擇係一個組裝完成嘅電單車版本啦，又或者係好似以下落嚟影片嘅效果就係一個爆炸圖嘅展示效果嘅。咁到時咧，大家就可以睇到呢一個效果。咁事不宜遲啦，咁我都唔敢講咁多廢話啦。第二條片 ，Let's go！好啦，咁大家已經睇晒成條片啦。嗱，咁呢兩部咧，咁其實都會做一個限量發售啦。咁極少量嘅啫。
咁啊每架我就係做10款嘅啫。咁啊你哋有興趣嘅就可以去訂啦。嗱，訂購嘅價錢以及資訊咧，我會放喺description 下面啦。咁如果你哋我想睇下個實物效果係邊度咧，可以去邊度睇咧？咁我亦都將呢兩盒嘢咧就放咗喺一間模型店啦。咁啊資訊欄同埋圖片嘅呢一個位置咧，咁其實就會見到噶啦。咁大家咧就可以去188呢一間模型店度啦，咁就會睇到呢一個實物嘅狀態係點啦。咁同埋你哋亦都可以喺嗰度落訂嘅。咁啊訂金方面啦，到時候亦都會講俾大家聽噶啦。咁啊到時係咯，你哋有興趣嘅就可以喺嗰度訂啦。咁時間亦都有上限啦，唔會話無限時嘅，即係完咗個車節就會完多可能多2-3日咁啦。咁啊我就接單噶啦，因為製作需時。咁希望大家有興趣嘅朋友真係可以去訂購下啦。咁大致係咁啦。咁如果你覺得呢條影片好嘅話，希望你可以俾個 like 我啦。最緊要俾留言話俾我知你嘅諗法。最後歡迎你訂閱我個頻道。咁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